大家好啊，我係陳小姐，今日想介紹一個咧柏麗豪苑咧3房套連單位俾大家。呢個單位咧內容咧全屋冇裝修嘅，都要自行再執過裝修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望翻自己嘅內環境啦，非常之清幽。好啦，我都唔講咁多啦，大家一齊睇睇。呢個廚房啦，3邊工作平台都係原裝。客飯廳位置咧，一字形設計連接呢個露台，咁2至4人坐都可以啦。咁左手邊擺電視櫃啦，咁右手邊咧擺梳化啦。咁咧坐呢個梳化位咧，就望翻呢個露台位咧，就都係有啲樓景，雖然樓景啊，但係就唔會都有啲距離嘅，就變咗唔會有好壓迫感啦。咁望翻自己嘅內園景啦、池景，咁亦都好舒服嘅。咁我哋入翻睇翻3間房同埋浴室，經過一條小走廊啦，全屋冇裝修自行要執噶啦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客廁啦，有窗、浴缸啦。咁到最介紹啦，3間房啦。我哋睇一睇呢間啦，其中第一間房，咁採光度亦都好夠嘅，4正啦房間。咁景觀咧都係同樣啦，望翻自己嘅內園景。咁到中房啦，比起頭先嗰間大少少啦，咁可以借用呢個窗台位大啲，咁借用呢個窗台位咧做埋一個床咧，咁個空間會仲多啲，可以擺埋個書台或衣櫃。呢度咧都唔錯噶，景觀都幾闊落噶，雖然有啲樓景，但唔會壓迫咁嘅完全。好啦，到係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啦，套廁啦。咁全裝咧都係冇改動任何間隔嘅，咁即係買翻嚟就要執啦。咁價錢咧亦都好便宜嘅。咁呢個有個窗，咁呢個係主人房啦，比頭先嗰2間房更大。咁你見到呢個凹位啦，咁呢個凹位咧係做翻個衣櫃置頂嘅，呢度就可以。咁我哋轉個身嚟呢邊啦，窗台都闊落嘅。咁景觀同樣啦，都係望翻自己嘅內園景，嗱，其實幾舒服㗎，池景啦。咁呢個平台位嚟嘅，咁平台位咧嗰邊有個閘啊，啱啱見到一個人行過啦。咁嗰度咧就可以行去巴士總站同埋去銀座商場出屏都得。咁過翻對面 YOHO West 樓下咧就係輕鐵站啦。好啦，介紹完畢啦。如果係有興趣或者實體嘅單位嘅話，可以聯繫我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